大家好，我係香港註冊中醫師余德賢啦。我今日要同大家分享咧，耳部按摩保健啦，耳穴診治啦，咁主要係講滋會症啦。我哋先嚟認識一個耳輪先，因為我要逐步逐步解釋各個耳部個區，佢係出現緊咩問題嘅。咁啊，大家初步認識先。而家嚟認識耳輪，即係耳輪咧。喺呢個係呢個殼喺出邊呢個彎，呢個耳仔個最彎嘅出邊呢度嘅，係睇呢度。咁呢度咧有耳尖啦，係有直腸啦，有尿道啊，有外生殖器啊。咁呢度咧就有耳輪一、耳輪二、耳輪三、耳輪六咯喎。咁樣佢各有佢嘅效果㗎。咁耳輪咧可以反映身體入邊嘅氣血運行嘅情況。當我哋身體氣正常嘅時候咧，個耳輪就有光澤喎，一睇到哇，好靚喎。但係咧，如果佢身體入邊嘅血瘀有阻塞，有淤瘀阻啊，有瘀阻嘅時候咧，就有病毒，即係有病毒嘅時候咧，係耳仔反映出嚟嘅。咁就係可以，所以咧，耳輪咧呢個耳輪係可以活血化瘀、抗病毒、預防高血壓、婦科病啊等等嘅喎。因為咧講到耳輪咧，因為有個細路哥有皮膚病嘅反應嘅耳輪，所以咧先俾大家睇一個醫案先，睇個細路哥醫案。咁呢個小朋友咧係30年前嘅醫案啦。咁佢阿媽同我講咧就係呢個小朋友咧皮膚濕疹好多年啦，雙手啊腳啊都有新舊嘅濕疹嘅疤痕喎。咁皮膚就爭口好痕，喺當地咧睇過中醫西醫，因為長時間醫唔好咧，咁佢就媽咪咧就同喺福建帶嚟香港揾我睇。咁我睇呢個細路哥個耳輪咧好多紅點喎。咁當時咧冇而家手機咁方便，就即刻拍落嚟啦。咁我就差唔多醫好佢嘅時候咧，我就要錄一個錄影帶，耳部按摩保健嘅錄影帶嘅時候咧，就拍呢個細路哥嘅耳度，同埋因為佢個小朋友嘅腳咧好咗，身體好咗，皮膚好咗，佢個紅點咧喺耳仔都消咗好多啦，但係可以隱隱約可以睇到少少。嗱，你睇到少少，大家睇睇佢個腳，佢個皮膚病已經好咗好多啦。佢嗰個陽性點就消咗好多啦。放耳尖放血咧，我哋仲要介紹同多耳尖放血。耳尖放血咧可以用各種嘅病症嘅，可以抗過敏啦，可以退燒啦，各項炎症啊，止痛啦，或者係降血壓啦，風濕痛啊，安神啊，安眠啊，各種眼病喎，眼病就物理腫啦，我哋俗語講眼瘡。好多年前咧。有一位職員咧，你上班嘅時候個眼嗰度生啲瘡，好唔舒服。咁我即刻咧就喺個耳尖嗰度放血。咁我記得咁放血就因為一個上午各個忙啦，佢做嘢我又做嘢。咁佢落班中午落班休息食飯嘅時候去睇佢眼，咦冇嗰個紅腫冇咗啦，個紅腫冇咗啦。哇！我大家都好開心。我個印尼工人咧，阿嘟尼咧，好中意食香口嘅食物嘅。咁有人咧，佢個眼咧就紅啊，紅又生瘡咯喎。咁我即刻睇耳尖同佢放血，咁佢就冇幾耐又消咗啦。咁而家咧，佢起床嘅時候咧，發現個眼咧就有少少唔舒服咧，佢即刻咧就喺呢個耳尖嗰度，我温柔咁按佢啦，係按，佢個眼睛舒服咗啦，生唔到瘡啦，不成瘡啦，真係生唔到瘡啦。所以大家如果有以上嗰個症狀，
我以前如果大家咧以上嗰個症狀嘅時候咧，就可以按耳仔，個耳尖嗰度按。終於著名嗰個著作就係人生諸病咧，多生於鬱啊。鬱症咧，多數因為精神緊張啊、受壓力啊、煩躁啊，同埋因為呢啲症狀咧可以傷到心肝脾胃腎嘅。肝咧如果塞咗疏泄啦，就會肝鬱鬱結啦，氣滯血瘀啦，所以出現頭痛啦、失眠啊、煩躁啊、胸悶啊、頸背痛啊、甩頭髮、皮膚病等等。患者咧多數咧有消化不良啦、胃痛啊、便秘啊、腹瀉啦、好疲倦。多愁善感啊，好想嘆啊，又好煩惱啊。一個特點咧，佢個特點咧，仲有加一個咧，就係喉嚨淨係有嘢冚住咁樣啊，有異物嘅感覺。揾專科醫生睇咧就冇異常嘅。呢啲咧，我哋西醫咧就屬於神經官能症啊。咁有一位患者咧，喉嚨有異物冚住咧，有兩個人，失眠啊，又瞓唔到啊，好多情況等等啦。咁嘅症狀都係屬於抑鬱症嘅。咁我就嚟耳尖放血啦，製取嗰個內腦片啦、腎啊、肝啊、脾啊、咽喉啊，咽喉喺呢入邊，咽喉啊咁。咁睇針咧就取天突啦、天突啊、內關啊、合谷啊、足三里、三陰交等等，咁症狀好快就消失咗，好咗啦。有位男士咧，佢主訴咧就抑鬱症，開始嘅時候就頸麻痹，左面咧左側面咧向左頸背、膊頭背放射痛，佢食藥都冇效。佢唔可以集中精神，佢講咧，好似貓一樣對周圍嘅環境好敏感，細聲音咧佢都受到影響，空調咧小事咧可以放大，甚至想死。7年嚟咧唔可以應酬，有壓力，好攰，個眼睛咧脹痛，大眼袋啦，面色灰暗啦，呢啲症狀咧屬於空氣鬱結啦，氣滯血瘀啊，所以咧我就喺佢個耳尖度放血啦，之後咧就取接藥丸咧就去個腦幹啦、枕啊、腎啊、肝啊、頸啊、胸椎嗰個胸啊等等嘅穴位啦。咁再加個體液啊，體液咧就除咗百會穴，百會穴咧一陣我會介紹，可以提神醒腦。好，仲有一個督脈，同埋足太陽膀胱經刺絡療法。督脈咧就喺我哋嘅背脊，督脈喺我哋個背脊，呢個督脈啦。都埋喺我哋正中呢度上去，一直上，咁足上到我腦嘅，咁足太陽膀胱經咧就喺呢兩邊嘅，係睇咗喺呢兩邊好多穴位啊，呢兩邊好多穴位，嗰啲呢排咗好多穴位噶，我哋咧等會解釋噶。咁我哋嘅足太陽膀胱經咧，就係從腦啊，從臟腑經絡各個經同臟腑個經脈咧，各個穴位咧有直接嘅關係嘅，直接應絡，可以醒腦啊、安神啊、解表啊、升陽啊、調節神志喎。安神開竅啦、疏肝解鬱啦，呢條太陽膀胱經
亦都係排毒祛濕嘅重要佢度嘅。我係咁樣簡單嘅對症治療啦。第二日呢個病者咧復診，佢講咧，左側嘅面頸背放鬆咗啦，個眼冇咁腫脹，感覺好想打開壓力煲個蓋一樣，放氣一樣，成個人放鬆啊！咁我又再取耳仔啦、耳穴啦，耳穴咧就取枕啊、腎啊、肝啊、胃啊等等嘅。咁睇針咧就取安眠穴啦、內關啊、足三里、三陰交替溪，可以安心定神、調補肝腎、鞏固療效啦。自由症上症成個症以上個症狀已經康復咗啦。佢笑講話可以去行佢個工作大計啦。對訪問嘅記者講，病咗7年啦，而家要習慣冇俾壓力包圍嘅感覺。我哋鄧老國醫大師講，中醫學唔係落後，而係跑得太前。足排批度嗱，督脈咧就要行喺我哋前邊啦，行呢度前邊啦。咁足太陽膀胱經咧係有兩條線嘅，兩條線好多穴位嘅，所以咧你通呢條線咧，呢條經絡係可以同我哋嘅臟腑咧係直接有關係嘅，有可以睇到嘅。你睇唔到啊？係啦，睇到啦，哦，咁樣先睇到，你仲睇到，我影咗呢度都，大家都可以睇好多穴位噶。好，我特別介紹一個百會穴啦。頭先講咗百會啊嘛，係咪？百會穴咧係預防棍字頭痛啦、頭暈啊、鼻塞啊、鼻塞鼻敏感都得啊。耳鳴啦、中風後遺症啊、失語啊，中風之後講唔出話噶。嗰個又可以提神醒腦啦。我哋每日朝早咧就按摩耳仔之後咧，就可以再用個手咧就直接按摩到頭頂按摩到後邊啦，到後邊呢度可以做。我哋可以用每日朝早咧都做一個腦部嘅保健操啊，可以提神醒腦，預防腦退化。我每日朝早做。中醫學咧，除咗中醫中藥針灸，根據病人嘅病情咧，需要咧可以用白火罐啦、油罐啊、葛沙啊、火針啊、同埋梅花針啦、艾灸啦、艾草灸啦，同有降血療法。以上我講過刺絡療法咧，你哋記唔記得？呢個病人我講過刺絡療法，刺絡療法咧就係我哋中醫傳統嘅放血療法。睇呢個病人嘅病情需要，是好輕輕地放血，是要重手放血，是好唔使放血，輕輕靠刺就得噶啦。我自己咧就有親身體會喎，每日咧，上午咧，我去開會，中午趕住翻嚟，診所要有病人啊，咁咪就跌倒咧就個關節咧，又左側個關節就扭傷。上班只係集中精神工作，就唔覺意就好痛。下班早行10分鐘咧，翻屋企嘅路上咧，已經感覺哇，我腳好痛，關節又脹又痛，已經唔可以正常去沖涼嘅。我喺法國嚟探親嘅阿妹咧就睇，哇！咁你聽日點樣去上班啊？我瞓覺之前咧，就同自己個關節嘅腫痛腫脹嗰度咧，佢就放血啦。手法已經唔係刺絡療法。第二日
晨早嘅時候咧，我個女嚟睇我，哇關節個痛已經消咗啦，行動正常喎。哇！我妹話：哇，好驚奇啊！哇，你係神醫啊！我生冇咁嘅，就係我條腦主中係中嘅明白。有位年輕人嚟睇病，開一個療程。有一日咧，我針佢個下肢嘅穴位時候咧，就睇到佢個踝關節浮腫。咁佢就同我講打波，佢好中意打波，經常扭傷我。等一陣去睇腳。我問佢：我幫你醫好唔好啊？佢笑我：醫生，你都會醫扭傷㗎？我講話我幫你醫咧，有啲頭有啲痛啊，個腳有啲痛啊，你要忍咯。佢話我唔怕痛，經常扭傷㗎。咁佢第日嚟復診嘅時候咧，我好開心。我醫生第二日咧，我腳已經唔痛啦。醫生，我個療程醫病嘅療程做晒啦，以後我如果扭傷腳，你幫我睇好唔好啊？我可以，我呢次幫你睇咧，我冇另外收你錢啊，但係幫到你咧，我好開心嘅。咁以後睇淨係睇腳，唔使開療程。有一位女病人介紹佢個親友嚟睇我，因為佢扭傷醫咗好多時啊，都係隱着痛。我幫佢治療後咧，佢開車嘅路上咧，打電話俾佢介紹嚟搵我嘅親友嘅，哇個腳輕鬆好多啊！哇，我喺呢度真係好開心，呢啲分享同大家分享嘅呢個真係去感激中醫學，真係一個貴寶啊！好啦，今日就傾到呢度啦，再見啦！下一節都係講焦慮症、抑鬱症，大家記得收睇啊！拜拜。